將部車開走，呢度唔可以停車，快啲！係唔好整呢套，快啲開走，呢度唔可以停噶，只可以停5分鐘吓，5分鐘唔開走啊！我鎖你部車。咁咧，你留翻個電話啦，等一陣領導嚟檢查咧，我就俾電話你啦，好唔好？多謝領導，你先係我領導啊！今日呢度咧，我話咗事，你中意停幾你就停幾你，想點樣停就點樣停啊！領導，有咩事咧 M 我就得啦吓，呢度有啲濕啊，我幫你抹一抹乾嘅，上翻車落雨啊！你好啊，師傅，白雲機場去唔去啊？去啊！幾錢啊？收你100。150得啦。阿姨啊，邊有你咁殺價噶？我依你個頭啊！叫靚女，得價正常得一半噶啦。咁你重新問啦。白雲機場去唔去啊？去啊！幾錢200。100得唔得啊？得，你咁靚女啊，上車啦。咁好咧。喂，行啦，做咩啊？你肚痛啊？你嘢啊？吓？咁呢度附近冇超市噶喎，咁點算啊？你唔識諗下辦法嘅咩？諗辦法。咁一咪用住你腳墊先啦。再唔得嘅用住我先啦，紅星2克純棉嘅。我操！你咪有病啊！咁一唔係你倒立試下。我兜你個頭啊！兩位坐唔坐車啊？邊位啊？我又唔識你。有冇啲禮貌？青怡去唔去啊？去啊！一個人幾錢啊？一個人300，兩個人啊兩個人都係300。 ？300去嘛？我唔去啊！點解？你傻噶？一個人300，兩個人又係300，佢好明顯唔當我人咁睇啦佢。你先傻啊！唔通我唔知咩？師傅，一個人300，兩個人600啦。 600就600啦。咁去唔去？600好似有啲貴喎。師傅，600而家貴喎，450啦，兩個平啲啦。 450啦。 500啦，兩個250，湊個整數啊！點啊？咁啊差唔多，起碼當我係人咁睇嘛。係咪而家出發㗎？係啊，咁上車。你做乜嘢？你有駕駛證咩？哦，撞到個尾龍骨啊！哎，靚仔，你跌咗嘢啊？冇啊。呢個唔係你跌嘅咩？哦，我唔要啦，你中意你攞去啦。唔要都唔可以亂掉㗎。乜你咁多事㗎？條路你嘅咩？我中意掉噶啦。條路的確唔係我嘅，唔通係你嘅咩？一啲常識都冇，隨地咁樣掉垃圾，執翻起身啦！阿姨，乜你咁多事㗎？你叫邊個阿姨啊？你話邊個多事啊？愛護環境人有責啊！一啲素質冇，執翻起身啦！執唔執？執咪執咯，咁惡做咩啫？仲敢頂嘴咪我一拖鞋拍你！喂，攞啲錢俾我啊，冇錢買煙啊！好啊，我問你2個問題，答啱咗我就俾你。咁你問啦。一頭牛有幾隻眼？2隻。有幾隻頭？1隻。為乜嘢？我操！為乜嘢？我點知為乜嘢先得㗎？你唔想俾咪出聲咯？為乜嘢？為草啊！當你啲咪智商，仲使食煙？俾啖飯你食啊，都好唔錯啦。去煮飯啦，仲凍喺度做乜嘢？喂，等下去我屋企食飯啦。啊？做咩啊？你唔想去啊？唔係，我嘅意思係我第一次去，我驚我會緊張啊。唉，有乜好緊張就食個飯啫嘛。咁我一陣買啲嘢過去俾叔叔阿姨啊。唔使啦，佢哋冇喺屋企，佢哋去旅遊。我煮俾你食啊。啊？咁我唔去啦。啊？點解啊？你煮嘢咁鬼難食。喂，分手啊！我哋唔啱啊！好似離婚咩手啫？喂，我跟住我，成個仆仔咁。我跪下。嗱，關於你琴晚偷偷走出去洗腳，作出以下判決：第一，禁止你10日內唔可以飲酒；第二，禁止你食煙10日；第三，禁止你有任何消費10日；第四，沒收部手機10日；第五，罰你煮飯、洗碗、洗衫、掃地、洗廁所，馬上執行。
我唔識煮菜噶喎，唔識同我學。我要打電話，你仲想打電話俾邊個？我打俾我牛夫佬，我唔服，我要上訴，幫佢上訴。我唔上啦，我要退你翻廠家。推我翻廠家係嘛？同我恢復現場。喂，我明明過嚟應聘經理嘅喎，點解要我喺度掹草咧？咁你係經理嚟噶嘛？肯定樣樣嘢都係經理噶啦。咁而家廠入邊有幾多人啊？暫時我哋兩個啦。唔係啊嘛，幾千方個廠得我哋兩個，係啊。咁你過嚟幫手啦。唔得，我係老闆嚟噶嘛，快啲掹啦你啊！咁我唔做啦，你睇下咁大太陽曬到我都黑晒咯。睇你間廠好似想執咁，唔知有冇良漆嘅？呸！我今日先啱啱開張，你話我執笠，快啲做嘢啦！我扣你工資退啊！喂，今日你開車喎？你唔去做咩啊？我飲得酒啊，你飲咗幾多？差唔多一支咯。同我扣下扣翻出嚟！扣唔出啊！靚仔，你開張啊，約你試下。我唔啊，我過隔離食炒粉啦。靚仔，我哋呢度都有炒粉嘅，仲有炒麵添嘛。阿姨乜你咁煩㗎？我都係過隔離食炒粉咯。我醫你個頭啊，喺度食，我唔啊，喺度食。点娘们可不像好人呐！靚仔，你熱唔熱啊？熱啊！我同你傾個合作嚟。傾咩合作啊？嗱，你睇下而家天氣咁熱，不如我哋拼一台空調啦。我出房間同埋空調，你出個人就得啦。咦，你咪想老牛食嫩草啊？識唔識講嘢㗎你啊？叫邊個醫啊？邊個老牛食嫩草啊？食到番薯咁醫閪死你啊！喂，我哋好耐冇去過旅遊啦，不如去西藏玩下啦。咦，西藏邊度好玩嘅啫？我哋要去咧，就要去海南，去海邊嗰啲地方先有波濤洶湧，嗰啲大長腿，仲有嗰啲地方好似冇西藏咁好玩。走嚇，去睇大長腿。唔去啦，唔去啦。而家我講嘢，你都當我放屁啦嘛？點會咧？你放屁咁臭？你仲唔敢駁嘴嚇？有咩兩杯傻仔水咧？成晚你聽我講，你聽我講，你吹牛邊你嘴會起皮嘅咩？我呢啲叫拉近人嘅距離，你都唔明。我拉你條鐵啊！有你咁樣拉嘅嘛嚇？成晚你聽我講，你聽我講，你大佬係局長，你兄弟搞房地產嘅，講嘢你都唔經大腦嘅，社會方方面面都可以揾你有鬼用啊！你房係租嘅，車又係借嘅，食飯都係靠黐嘅，見到酒咧就好似見到命咁樣，大錢你又揾唔到，嘥錢你又冇，你不如去翻嗰間耕田啦！嗱，今日咧教你番茄炒蛋，琴日學識煎蛋未？學識啦，好簡單啫嘛。撩下啲蛋佢。點撩㗎？用筷子撩啊嘛！你係咪驚啲蛋痛啫？睇到未？睇到啦。睇到開火啦！企喺度碌木咁做咩啫？開邊度見嗰隻鑊喺隔離嘅咩？鑊都紅晒啦，仲企喺度做咩？油啊油啊！個油會燶㗎嘛？邊個教你煎蛋唔使放油㗎？你又倒翻出嚟做乜嘢？你唔放油會燶㗎嘛？知唔知道？知道啦。知，你知條氣咩知？使唔使開油煙機？噴到一檔差唔多啦。差唔多啦。番茄咧？番茄冇買啊。冇咪煮咩番茄炒蛋啫？一交眼教片嚟啊！你信唔信我一鑊將